大家好啦，又係嚟到我哋每一週嘅會員分享嘅時候啦。咁樣啦，我哋首先咧嚟先睇一睇下美股 ES 嘅情況先。我哋望一望下嗰個上一週嗰個 ES 佢嗰個走勢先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上一週咧基本上咧星期一、二咧普遍都係強，跟住二三就開始減弱咗之後，但係星期五咧都繼續咧衝高，繼續去向上行嘅。咁暫時普遍嚟講咧，都係暫時偏向強嘅，都係暫時都係。跟住啦，我哋上一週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都係做嗰個，呢個係啦，呢個上呢個，呢一個係上一週嗰個係啦。呢一個係上一週嗰個情況啊，呢一個係上一週嗰個Whitney 嗰個credit spread 嘅情況嚟嘅。咁咧上一週咧，我哋呢一個咧係贏嘅啦，呢個都係贏咗啦。咁我哋下一週咧，基本上咧，我呢個未 update 嘅，下一週咧我哋會做呢一個7500嘅，呢個變翻7500，呢個咧7500做翻一個7500嘅credit spread 嘅，係啦，呢個做翻7500 credit spread 嘅。咁而上方咧就好明顯睇到我哋最大倉喺呢個7500，下方喺6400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係佢嗰個上一週嗰個重倉部署嗰個位置，所以我哋喺上方7500嗰度咧做翻個 credit spread 買去升唔穿嘅。咁我哋睇翻下佢嗰個息路同埋嗰個 chart 嘅走勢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咁咧美股咧依然係喺翻嗰個轉倉區之上去行嘅啦。佢上一週咧，佢落翻嚟掂到嗰個轉倉區頂之後咧，基本上咧受到支持咧就彈翻上去上邊啦，開始仲觸埋呢個 buy 息路上去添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基本上咧係上行嘅力度咧係夠強嘅，所以咧基本上咧佢回調完之後咧都係繼續衝高㗎啦，都係。所以咧，暫時都係偏好去操作嘅，暫時都係基本上喺轉倉區之上咧，都到回調咧，我哋都係咧係入市嘅機會都係繼續買去升㗎啦。所以咧，你見呢一度落到嚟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唔可以輕易咧就買去跌嘅。係啦，一日咧未跌穿轉倉區咧，都係有力量咧可以繼續彈翻上去上邊嘅。所以依家咧好明顯繼續挑戰新高啦，繼續。所以你睇下下週嘅情況㗎啦，下週都係普遍啊，都係偏向好嗰方面發展嘅都係。好啦，我哋望一望下嗰個 GC 黃金嘅情況。嗱，GC 黃金咧其實都係普遍都係一樣咧，係由低位開始慢慢反彈翻上去。急跌咗之後咧，慢慢繼續咧反彈緊上去嘅，所以你見咧個資金咧普遍咧都係開始咧好倉都繼續慢慢增加翻嘅，都係繼續。嗱呢一度咧，我哋下一週咧，基本上咧我哋上方嘅目標咧，我哋會做呢一個4750嘅。係啦，4750嘅一個位置嚟做嘅，係啦，咁樣呢個咧，而佢嗰個倉位咧，重倉部署嗰度咧，就係喺4400至到呢個4750嘅，係啦，上下方嘅大倉嘅位置嚟嘅，咁我哋咧都係邁向升唔穿呢個4750咁樣嘅。咁你見到啦，睇翻個圖表嗰邊，你見到基本上咧，我哋1月嘅轉倉區依家慢慢已經由低位反彈翻上去個轉倉區，好接近轉倉區入邊啦。依家喺轉倉區嘅底部喺度徘徊緊，仲未升穿轉倉區，係啦。所以咧，今屆一定要咧升得穿轉倉區咧，先可以繼續咧破新高，繼續向上飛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喺個轉倉區一度咧壓住咗嘅時候咧，都未必咁快可以破頂上去，所以你見啦，基本上一升到上去轉倉區
嘅位置嘅時候咧，就會開始有啲回調嘅壓力㗎啦。跟住咧繼續上衝都有繼續回調壓力，上去都係繼續回調壓力㗎。咁所以呢個連續幾日咧都喺度喺頂位徘徊緊。咁樣究竟有冇力去衝咗上去咧？定係見頂回落咧？所以咧下週就應該會分解㗎啦，應該。所以咧，依家暫時嚟講咧，都係喺一個淡嘅轉倉區，仲係sell signal嘅力量之內去行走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佢真係升唔穿咧，就會開始會跌翻落去下邊嘅啦。咁樣所以咧，大家留意翻啦。如果你買升嘅朋友咧，就真係要忍一忍手，點都要等佢破到轉倉區先好買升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好有機會咧俾佢夾死㗎啦，因為咧有機會咧佢升唔穿咧就會跌翻落去倒跌㗎啦。咁而想買跌嘅朋友咧，其實嘅空間就真係大啦。買升嘅朋友空間真係唔係太多㗎啦，而家就係。如果買升咧，就一定要等佢升穿先可以再考慮啦。如果買跌嘅朋友咧，就真係可以考慮買跌嘅，因為呢要一跌咧，即係有機會咧又落翻落去試翻去前底㗎啦，咁樣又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睇下會點樣去處理一個嚟緊係下一週嘅情況。依家咧繼續徘徊緊橫行緊嘅階段咧，依家暫時都係。咁我哋望一望下美股三大指數嘅情況。嗱，基本上美股三大指數嘅資金流咧，其實都普遍都係向好嘅，而家暫時都係。係啦，咁樣全部咧，不論係標指、道指、納指，全部咧基本上嘅資金都普遍向好，都冇乜特別大嘅變化啦。咁樣咧，我哋睇一睇下七大成分股嗰邊嘅分佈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資金普遍平穩咧，有三隻，就喺呢個亞馬遜、Google 同埋 Nvidia 嘅。咁咧個最依然咧係正數嚟嘅。咁咧，但係咧，你見隔離呢邊咧就係全負數嚟嘅，就係呢個 Apple、Meta、Microsoft 同埋 Tesla 都係咧已經係繼續負數，仲未轉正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要考慮做咧，咁可以咧繼續留意下呢三隻先。咁樣咧，而大家想撈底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試下呢邊先。係啦，但係咧。會係咪真係見底，定係越撈越低咧？咁樣就真係自己去衡量啦，真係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睇。咁而入邊雖然話全部負，但係有一隻咧已經喺負入邊咧出咗 buy signal嘅。咁一陣咧都會同大家去睇一睇，就係呢一個 Apple 嘅。咁變咗 Apple 可以先撈一注嘅，可以睇睇。一陣咧會同大家望一望。咁我哋首先咧，先望下呢三隻資金平穩嘅情況係點樣先咧？係啦，我哋先望下亞馬遜。嗱，你見到咧呢個亞馬遜嘅圖表啦。基本上咧就睇住呢三個大倉位去做㗎啦，基本上都係。嗱，上一週咧，基本上咧你見喺呢一日啦，係啦，星期二嗰日咧，基本上咧佢就衝穿咗個大倉之後咧，仲要係觸埋 buy signal衝穿咗之後咧，佢就繼續不停咁樣繼續有力嘅向上行嘅。依家咧就開始咧挑戰第二個大倉，就係255蚊呢一個大倉嘅位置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咧，你呢一日咧出咗個 buy signal，再加埋衝破埋大倉咧，其實可以咧入㗎啦已經，跟住咧就可以慢慢儲貨。下邊咧其實喺低位咧已經有三個signal咧可以叫你買貨，呢啲儲貨嘅 signal嚟嘅。係啦，你見冇 sell signal 呢度全部係只係得 buy signal 嘅，係啦，即係 buy signal 喺度。因為 sell signal 咧我熄咗，係啦，關咗個 sell signal。淨係得個 buy signal 喺度，係啦，咁樣咧大家咧就會易睇啲。咁我哋咧只係喺 buy signal 入邊咧就會入貨，係啦，不停咁儲貨，等佢慢慢升翻上去咁樣。所以呢一日咧就應該入嘅，係啦，入完之後咧繼續等，係啦。如果係慢慢儲貨嘅就唔需要啦，唔好理佢啦。
係啦，繼續等佢回調有 buy 息路嘅，繼續入貨，慢慢等佢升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望一望下Google。嗱，呢一隻就係 Google 啦，Google 咧有兩個大倉嘅位置啦，咁而上方咧已經去到大倉啦，已經去到330啦，已經接近，係啦，咁樣所以你見到去到330咧，就即刻咧有回調壓力，跟住咧呢一日咧都係想再衝，但係繼續咧都係回翻落去，最終都係回翻落去330之下嘅。係啦，咁樣所以咧嚟緊下週睇會唔會真係有力衝穿去啦？咁而已經持貨上去嘅朋友咧，就應該都差唔點都要食翻少少，就等佢睇下係咪真係破頂上去先再考慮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分分鐘一陣咧衝唔到上去，回翻落嚟咧，咁又變咗就比較慘啲嘅啦。咁樣所以咧，大家再去睇一睇啦。係啦，咁咧所以你見到上一週，不過會唔會呢個係前一週嘅時候咧，已經喺呢個低位已經出咗 buy 息路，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應該要買入貨㗎啦。依家去到呢度咧已經入唔到貨，依家再入貨太遲啦，已經遲咗好一兩個禮拜啦已經。係啦，咁樣所以咧依家咧就咧都冇辦法，要等佢回調之後咧再出 buy 息路嘅時候先好入貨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依家高追就比較危險啲嘅都係。跟住咧，我哋望一望下 Nvidia，係啦，嗱 Nvidia 咧都係啦，佢咧基本上又係睇住呢兩個嘅大倉嘅位置去做操作啦。Nvidia 咧，我哋咧其實咧只會係睇個 weekly 息路嘅，就唔會睇 daily 嘅，因為佢嗰個價格嘅走勢嘅特徵咧嘅關係咧，我哋咧只會睇一個 weekly 嘅息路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咧，Nvidia 咧，我哋咧只會喺呢一個禮拜，係啦，喺12月8號咧，我哋先會入市買去升嘅，係啦，跟住一直持貨喺度。咁呢一個咧，第一次出 sell buy 息路，第二次出 buy 息路啊，跟住咧然後就繼續持貨，等佢慢慢升翻上去上邊嘅。咁而呢個咧，我哋咧就會睇住呢兩個嘅價格去做嗰個策略嘅考慮嘅。咁所以咧，依家嚟緊咧，就繼續咧睇一睇究竟會唔會回翻落去180啦，係啦。咁樣回翻落去180嘅時候咧，先再去諗。咁依家咧暫時嚟講咧，佢都係處於 weekly 息路咧，都係處於繼續係喺buy 嘅動力嘅，即係升嘅動力嘅階段嚟嘅，暫時都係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再望一望下Apple 嘅情況啊，不過佢好似又輕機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其實會睇一睇下嗰個Apple，因為 Apple 咧出咗個 buy 息。好，我哋撈咗一次先啊。嗱，我哋望一望下 Apple 嘅情況啊。嗱，Apple 咧，我哋都係睇住三個價位嘅。基本上 Apple 咧就係咧重倉區咧就係得呢三個嘅，係啦，就係290、270同埋245嘅。咁依家咧價格咧就已經開始一直回落下邊，依家咧終於出咗第一個 buy 息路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其實可以開始入市可以買 Apple 啦，跟住如果再出 buy 息路咧，我哋係會繼續 buy 息繼續買 Apple 嘅，係啦，逢係回調出 buy 息路咧，我哋都會繼續買嘅，就好似啲咁嘅回調
速 buy 息路買，繼續儲，慢慢儲翻貨上去嘅，係啦，就好似呢啲咁樣。一跌落嚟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，我哋咧就會等嗰個 buy 息路出現咧，我哋就買貨，跟住開始買翻上去上邊。咁依家跌到咁多再買貨啊，真係非常之抵啦，係啦，跌到咁多，出現第一個我哋初買，再落嘅我哋再買咁樣嘅，咁樣咧一直咧我啊嚟緊咧又速 earning 添啦，係啦，咁樣咧所以我哋依家咧星期一咧，你可以咧就先買第一注咁樣，係啦，難得佢出咗第一個 buy 息路，係啦，如果再跌嘅話，再等佢出第二個 buy 息路嘅時候，我哋會繼續去 buy 再入市嘅，係啦，係啦，呢一個咧就係 Apple 嘅情況啦。雖然咧 Apple 咧都係負數嚟嘅，你見係啦。咁樣所以咧，你見佢負數係正常嘅，因為係咁跌啊嘛，所以唔變負數都唔得啦，係啦。咁所以負數依家負數速 buy 息路，所以咧中取嘅朋友咧，負數速 buy 息路咧就係撈底嘅跡象啦。我哋可以撈第一注。咁保守嘅朋友就梗係等佢速埋正數先啦。即係依一度咧 call 減 put，如果速到正數，再加埋個 buy 息路就更加 perfect 啦。咁依家暫時就唔係嘅，好明顯依家暫時都係負數嘅。負數嘅意思即係咧淡友比較淡友嘅資金比較多啲嘅，暫時都係。咁即係咧有機會咧彈翻上去嘅時候咧，都有機會繼續回落去嘅。係啦，因為咧其實冇乜資金承托住，咁所以咧上咗去都繼續回嘅，係啦。所以咧保守嘅朋友咧，可以等佢資金回流翻嘅時候，再等佢個 buy 息路速咧，再買都可以嘅，係啦。中取嘅朋友即刻買啦，保守嘅朋友再等埋變翻正數，跟住再速 buy 息路再買都未遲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Apple 嘅情況嚟嘅。咁另外啦，呢幾隻啦，依家咧就係UNH 咧開始變翻正常啦，個資金咧都變翻好啦，而家暫時嚟講。咁所以咧呢一個 UNH 咧可以留意翻啦。嗱，我哋望一望下 UNH。嗱 UNH 你見到啦，基本上咧 UNH 咧已經突破咗340，衝咗上去之後咧，上週都講啦，衝咗上去咧，我哋首先會睇350嘅，跟住然後先睇360，所以呢一衝到去350咧就已經開始沽盤湧現落翻嚟，依家再頂得住支持再上，依家又再上，所以咧依家咧壓住上㗎啦，依家暫時都係，咁所以咧只要再衝穿埋350咧就可以咧上翻去360或者去到370㗎啦。咁依家暫時嚟講呢個上邊咧都要有兩個大倉頂住咗啊！依家，所以咧都要慢慢壓住上先能夠上得到，好難咧就即刻上得到上去上邊。咁咧而下方咧依家都340咧都見支持都幾好，係啦，依家暫時咧都可以壓住上，但係咧可能咧未必上得咁順利。可能都係要慢慢上下壓落下，慢慢熬住，慢慢上先能夠上得到。始終上邊咧仲有兩個大倉頂住咗咧，都係難搞啲。一定要升穿埋360嘅時候咧，咁樣就會比較好啲。咁就係暫時嚟講咧，都係算係一個平穩向上操作嘅情況嚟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咧就去到呢一度先。如果大家有啲咩特別問題嘅，再喺 WhatsApp 同我哋大家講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為止。咁我哋下週再見，係咁啦，拜拜。